花張張咁啊！跟住行邊度㗎？呢度上嗱，呢條藍色橋仔上係咪啊？行行下見到路邊有個離地面1尺到嘅雀巢，幾特別喎，好完整。不過入邊冇雀仔冇雀蛋，唔好搞佢啦，行開算數。呢個石林堤啦。哎呀！好危險喎，好似。綠巢石林啊！哎，都幾危險喎！而家你去咗綠巢山啊！真係好似個綠巢咁啊！而家呢度3尖8嗰啲石頭，都幾難行。我終於到咗綠巢山啦！第一次嚟嘅咋。徒手攀石，綠巢山。啲嘢袋穩啲啊！雨嘢跌咗落啲罅度，乜都執唔到啊！呢度咧係1億3千萬年前嘅火山爆發嘅地方嚟。3尖8角嗰啲山，全香港最大嘅石林。一路行一路要好小心，如果唔係咧，你撞落去啊，會流晒血嘅。1號石林區，終於嚟到啦！終於嚟到。對面咪火燭咯，燒晒咯。綠巢山2號區更加難嘅。哇！好熱啊！啱啱中午。係啊，而家中午嚟㗎，比較熱，同埋啲石比較大嚿，更加難爬。行。而家就嚟練爬龍
州啊，幾個人亦都要錢啊，年定嚟嘅。公呢度咧就叫試劍石，而家試緊劍。而家行到嚟西貢山頂上高啦，下底。